我叫黃漢強，我係交易廣場裏邊嘅翠玉軒嘅主廚。今日我為大家介紹嘅叫做金桔脆蝦球。咁我哋選用咧就係呢個越南嘅虎蝦。咁我哋翻到嚟經已去咗殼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開一開個背，令到佢容易熟啲，同埋冇咁易受火。我哋會開多2刀，開3刀嘅。咁因為咧咁樣令到隻蝦咧嘅賣相會靚啲。好啦，蝦我哋開完啦。嗱，咁我哋會攞啲少量嘅鹽啦、糖啦，俾少少味佢就得㗎啦。因為蝦始終都係鮮味嘅，海鮮都係。如果你話俾太多味落咧，就會影響咗佢本身海鮮嘅鮮味啦。嗱，我哋撈完之後咧，其實就俾少少時間佢，令到啲味同個蝦身混為一體。咁我哋咧就會預備一個脆漿，將佢炸啦。呢個就係脆漿，我哋粵菜用嘅脆漿啦，就有啲似同日本菜嘅天婦羅漿其實差唔多。嗱，教呢個脆漿其實材料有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有啲拋打粉，有啲麵粉啊、生粉啊，同埋呢個糯米粉咁啦。咁主要就係油同埋水嘅份量要調解得好好，因為如果係個漿太過厚咧，水分唔夠咧，咁就變咗個漿就會好厚身㗎啦，咁就會影響到個蝦嘅質感啦。咁油方面啦，咁就令嗰啲漿會鬆化啲啦，所以個份量就要調得啱啱好就可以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開火，開啲油燒油嚟炸蝦，油溫都不能夠太過熱，因為太熱咧就會變咗容易好深色啊，同埋個賣相就唔靚啦。滴少少漿落去啲油溫度，試一試啲油溫。如果落去啲漿啲油溫啱嘅咧，嗰啲漿落去佢就會浮起，其實就差唔多㗎啦。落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啲蝦啲漿燉一燉佢，因為咁咧可以將啲漿減少咗，唔會話太過多漿黐喺個蝦裏邊啦。你千祈要記住，唔好認為係嗰啲蝦浮你就覺得佢熟，因為本身佢係上咗脆漿嘅，所以佢咧落去一陣間就會浮起㗎啦。俾少少時間佢，大概3分鐘時間去將啲蝦浸一浸佢。咁我哋會臨起之前咧，我哋會開翻啲火嘅。開翻火嘅意思咧，就係因為開火嘅時候咧，啲油溫會上升翻，咁就將蝦裏邊嘅油逼翻出嚟。佢準備啲索油嘅紙擺落去，咁可以將啲油索佢，啲蝦可以乾爽啲。索完之後，我哋將啲蝦擺落隻碟度啦。咁我哋個汁醬咧，我哋以呢個金桔做呢個主題嘅，我哋有啲金桔打溶咗㗎啦。呢個咧係叫做金桔檸檬汁，我哋會將佢倒埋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哋平時食開燒鵝嘅酸梅醬啦。呢幾種汁咧，佢都本身係甜口嘅，所以我哋會落翻啲鹽落去，將個甜味中和翻佢。好啦，汁攪勻啦，咁我哋都需要落鑊，將個汁煮一煮熱佢，淋翻上去個餸嗰度嘅，將佢倒入個鑊裏邊啦。我哋開火，但係火唔可以開得太大，因為太大咧，本身佢係糖分好重啊。如果個火開得太大咧，佢就好容易會有呢個燶味喺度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啲汁淋到啲蝦度啦。咁我哋都會攞啲鹹嘅金桔擺上個面嗰度，又令到佢食到另一個口味出嚟啦。今日呢個金桔脆蝦球嘅菜式就完成啦。